我日日返學就係俾人罰、俾人打，形成我覺得哇，有俾人打嘛？有即係會尖巴嗰啲咯。喊嘅原因唔係因為痛，即係覺得係好似俾人羞辱。我聽聞咧就係你本身都唔係好想嚟喎，但係點解你都會肯嚟嘅？我以前覺得好多嘢自己唔夠好啊，但係我覺得喺度讀完27年靈魂覺醒之後，我發覺我開始有勇氣去踏出一步喎。如果我再原地踏步嘅時候，永遠都係一個冇自信啦，覺得自己唔夠好啦嘅力酷咯。跌倒唔緊要啊，最重要嘅係企翻起身。歡迎嚟到從黑暗走上光明。如果你都想持續收到對你心靈有幫助嘅信息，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著嘅鈴鐘啦。頭先你有講過話，你以前係一個冇自信啦，同埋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一個人啊。咁究竟力酷過去嘅你係點樣嘅？我覺得我嘅童年就都係叫苦難嚟形容啦。用到苦難呢個詞彙。因為我真係小學嘅時候呢，就1、2年班嘅時候，唔知點解去咗班即係成績好嘅班度，即係就日日返學就好似《年少日記》嗰個主角咁，嗰個男仔咁。我日日返學就係俾人罰、俾人打，咁就形成我覺得哇，有俾人打嘛？有即係會尖巴嗰啲咯。哦，係啊。係啊，同埋掹耳仔啦，即係稱住你隻耳仔啦。哇，好都好 hurt 嘅喎。係，同埋有一次咧，我記得我唔見咗本英文書，跟住之後個老師咧就要求我喺 VM 買翻本書翻嚟，如果唔係咧就係打手板嘅。咁結果咧，即係我嗰個禮拜咧，即係嗰個星期日咧，就揾多間書局，就一本都冇。咁就星期一翻學之前，其實嗰晚我就覺得好恐懼啦，因為第二日翻學冇嗰本書，一定俾人打啦又。咁嗰下就係喺成班面前企出嚟，就俾人一嘢打手板啦。咁其實我唔係喊嘅原因唔係因為痛，即係覺得係好似俾人羞辱。即係我明明好盡力，好想做好一件事，但係我做唔到，就係換嚟係俾人罰嘅結果咯。咁嗰個時候就係覺得我好似做乜都做唔好，做乜都係錯。咁所以就覺得即係嗰2年係苦難嚟形容咯。但係你可以喺嗰一刻做好多傻事啦，亦都做好多唔開心嘅事件啦。但係你有冇咁做啊？當時我記得有一晚呢，我喺床邊呢一路喊一路自己同埲牆講：不如我死咗佢啦咁講。因為我阿爸聽到，即刻走埋嚟同我講。你阿爸聽到嘅？係我爸。你咪特登敲阿爸依家？我唔知嘅。跟住之後佢就話咩事啊？咁我就咁咯。咁但係我記得係有呢個畫面，就佢有氹翻我嘅。咁之後我就覺得原來死呢個念頭都係好細個時候會有浮現出嚟咯。咁但係我嗰時唔識咩叫抑鬱，唔識咩叫恐懼，唔識即係所有詞彙都唔識，就係覺得嗰時嘅我係好痛苦咯。日日返學就係不斷返學俾人罰企，上堂罰企，之後小息罰企，之後放學就罰留堂。咁呢段時間真係捱咗2年啦，即係最後係因為個老師太近啦，個個同學都我見你食咗隻字啊，太近啦，太近啦，所以就即係有同學就同啲家長投訴，就係話即係老師啲體罰太過火啦，即係覺得咁樣嘅時候同校方反映，最後就係個老師就冇做噶啦，咁就即係教埋最後嗰個學年，即係嗰個學期。咁到我3年班開始咧，即係人生開始開掛啦，真係。開咗掛啦，就去翻一班正常嘅，唔係話成績好好，又唔係話成績好差，總之正常嘅班入邊啦。我係好似冇乜點樣好發力就會考第一咯。同埋嗰時嘅老師係因為申請翻嚟啊嘛，即係比較有愛心同埋有鼓勵性嘅，會做好呢份工嘅。係啦，咁嗰時我都得到佢嘅鼓勵，即係話力酷你即係睇住你進步咗好多啊！即係由你啱啱開始日日都欠交功課嘅時候，依家你下學年你係交齊晒功課，同埋即係你考第一咯。佢同我遞嗰個成績表嘅時候，我都記得嗰個 moment 就係力酷你考第一啊！你今次咁之後，我覺得佢係好認同我咯，係啊。咁第一次就係覺得哇，原來我俾人認同嗰個感覺係咁好嘅，係啊。
所以讚美咧同埋適當嘅關心對於一個人嚟講真係好重要。係啊，跟住之後就年年考第一啦，跟住就咁到年考第一，係啦，年年考第一。咁但係都會有啲同學好唔抵得噶嘛，又係佢考第一啊嗰啲啦，又係佢啊，又係佢啊。同埋嗰時唔知點解啲老師會揾我係做乒乓波校隊嘅喎，即係可能係咩？係啊。嗰時我學界攞過銀牌嘅，哦，乒乓波你攞銀牌，係啊。哇，好犀利喎！係啊，跟住我都覺得嗰時其實每一日放學都係要付出努力去練習啦。其實就係嗰時我覺得學習一個叫做體育精神，其實我攞銀牌都唔係咁開心。其實，但係嗰時就係覺得，其實老師就係教你，你就算輸你都唔好唔開心，因為呢個係體育精神咁樣啦。咁就開始原來喺挫折入邊都學懂一啲其實即係輸唔好氣餒嗰個精神咯。聽起上嚟，你童年都唔係好痛苦嘅。童年有開心有唔開心嘅，但係係好 positive 喎。係啊，咁但係到中學嘅時候就係中二嘅時候，我父母就婚姻有問題啦，就我阿爸就出櫃啦。咁嗰個痛苦又再嚟啦，即係好似又跌翻落個地獄嘅深淵啦。每一日翻去就家嘈屋閉啊，我阿媽又要我陪佢去捉嗰個女人啊，係點樣啊，又即係要抄晒佢啲嘢啊，咁好極端咁又試過佢企喺窗台話要跳樓自殺，要即係咁樣為咗係啦，為咗咁去箍我爸爸翻嚟，即係翻嚟維繫翻一段感情。係啊，但係嗰時我就覺得，如果要用死嚟逼一個男人喺你身邊嘅話，其實嗰個都唔係愛啦。嗰陣你幾多歲？14、15歲啊！你都識咁樣諗？係啊，即係我有諗過，不如你let go俾佢走啦。即係我寧願佢唔喺度，都好過日日你咁樣以死相逼啊！即係家嘈屋閉咁樣。即係其實嗰時又諗，如果阿爸阿媽離婚嘅時候，我點揀呢？就一定係揀阿媽噶啦，因為女性一定係幫翻女性噶嘛。更何況今次即係你喺嗰陣時嘅年紀，你都認為爸爸係做錯事嗰個人嘛？係啊。咁嗰時就覺得好多憤怒喺入邊。對爸爸啦。係啦，咁又覺得阿媽冇骨氣啦，即係點解要咁樣嗌個男人翻嚟啦？係啦，做乜要咁軟弱呢？同埋我覺得嗰時就真係一霎時真係瘦咗好多咯。嗰時我係覺得係有少少懲罰自己，唔知點解係唔知為咗乜嘢，覺得我瘦啦，我係唔食嘢啦，就可以即係得到可能阿媽嘅關注。咁有一段時間我真係瘦到，你見我依家肥肥地啦。我嗰時係瘦到80磅㗎，可以即係同依家一樣高，係瘦到80磅。80磅，我好難想像。即係瘦到成條藤咁樣。我媽冇啦。OK。咁嗰時我媽都覺得我好唔妥啦，覺得你係咪有病啊？但係我覺得嗰時我唔知自己係抑鬱啊定係乜嘢，我就覺得日日都好唔開心，日日就係唔想食嘢，又唔知點樣去紓解我嘅情緒，我就覺得個情緒係不斷喺個漩渦度，好辛苦，好似人生就係黑暗咯。嗰段日子維持咗幾耐？2年啦，真。哇，2年都唔短嘅時間。唔短㗎。你點樣捱得過呢？哇！真係日日都係一返到屋企即刻匿喺間房度咯，好似自閉咁樣咯。返學我又唔同啲同學玩，又唔成啊咁樣咯。係因為乜嘢？係因為你覺得家庭冇咗嗰個溫暖啦，定係咩？我覺得好似冇人明白自己，開始封閉自己。當我好想同有個同學講嘅時候，講完之後，個同學只會換嚟一啲咁鄙視嘅眼光咁呢。咁我就覺得原來呢個世界冇人明白你嗰個痛苦，即係令你係咁。既然世界都冇人明白我啦，咁我不如封閉自己啊，咁樣咯。咁呢段日子維持咗2年，咁之後點？之後其實真係有班同學係基督徒啦，咁就帶我返教會啦，入咗教啦，入咗教啦。咁宗教嘅力量係好好嘅，好大嘅，可以令我重拾返真正有喜悅嘅，都係真係會有嘅。咁嗰時就係嗰班同學能夠
令我封閉嘅心慢慢走翻出嚟咯。哇，好好喎！即係喺你人生上面，喺一個節點能夠遇到一班咁嘅人，然後帶咗去一個地方嚇，無論邊度都好啊。咁起碼讓你喺個漩渦喺個泥濘上面走翻上嚟先啦。係啊，咁嗰時真係宗教狂熱，真係係真係日日都係好讀聖經啊，祈禱啊，日日都幾多章幾多節，即係又會翻小組啊，即係日日翻主日學啊，即係主日學啲問題，即係我答晒啊！即係你見我而家27年成日答問題，就係嗰段開始㗎啦。即係我係有鋪答問題嘅人嘅。Yes， 有 bingo。即係你喺嗰個對答啊，攞到一個成就感。原來我都有啲自我認同嘅，即係都會覺得原來我都唔係一無是處，我都係揾到價值嘅。咁到開始出嚟做嘢啦，咁我身邊即係開始慢慢就都冇返教會，因為都人事物都會轉變得好多啦。當你唔再同一間學校行嘅人生軌跡唔同嘅時候，大家行嘅路已經都唔同啦。跟住之後，我識嗰班嘅人都移民離開啦。我發覺開始有個情緒又跌翻落個唔開心啊、憤怒啊，我燥底嗰個開始喎。特別係喺疫情嘅時候，我發覺我好容易有驚恐咯。有驚恐。因為嗰時疫情，你會覺得呢個世界好似變天咁咯，即係好唔香港㗎嘛，好唔香港啦，即係冇得出去食飯啦，又咩10點就已經瞓覺啦，係啊，跟住之後你唔知聽日仲會唔會有份工返啦，呢個世界會變成點啦？嗰時 trigger 咗好多情緒，係唔識自己點樣抒發，跟住就喺網上面揾就原來冥想話得喎。因為我以前基督教係唔可以冥想噶嘛，即係我以前基督教連話做瑜伽都唔得噶嘛。我話瑜伽唔係運動嚟嘅咩？跟住連瑜伽都唔俾做噶喎。以前嘅我嗰個基督教就係太守規矩啦，即係你一離開少少話佢哋嘅教導，咁你已經唔係好純正啦，又即係又講一大堆要你守翻佢嘅規矩，咁我覺得好唔人性化，同埋唔係我自己想要咯。咁你究竟我翻教會係為守規矩啊，定係為自己心靈呢？咁我其實我遵從我自己嘅心，其實我真係唔會因為我以前嗰個基督教嘅觀念去阻礙我，即係去發掘宇宙真相咯。我自己可以覺得，咁我係為自己找尋一個出路，就係冥想喎，開始。慢慢嗰啲憤怒開始識得 calm 落嚟喎，因為我嗰時真係有一段時間好癲，就係連撳 lift 咧我都係喪撳，好似咧係咁，係啊！我其實嗰時已經覺得自己有啲問題㗎，點解我會咁嘅咧？我有乜嘢 trigger 到我有咩情緒要去咁樣去撳 lift 咧？係唔知道喎，但係冥想就幫我可以釐清到。依家我經歷緊係個情緒，我唔係嗰個情緒。當我看見嘅情緒嘅時候，我就可以慢慢行出嚟咯。咁嗰時我就覺得哇，冥想好正啊，日日都做冥想啦。跟住之後開始更加身心靈就學埋頌缽啊，學埋其他靈性用具啊，即係 Psyche 啊其他啦。咁但係去到一個點都係覺得我有啲心結，有嚿嘢。好似都係未解，咁究竟咩呢？咁啱啱我又讀完個成長課程啦，又係即係 coaching 啦，即係個 coaching 啦，係啊。咁 coaching 嗰啲5大技巧嗰啲問題呢，咁問翻自己嘅時候呢，我覺得有啲嘢係解唔到嘅喎。當你好堅信一個信念係100% 係真嘅時候呢，你係唔會解到自己點樣轉念嘅。因為已經信咗係真啊嘛，係啊，佢點會轉到？當我自己問翻自己嘅時候，都冇用啦，因為我信咗啦嘛。好好，咁嗰時我咁啱又睇到覺察條片，就係我揾內觀嘅片啦，因為我都想知內觀係點做，咁但係又覺得內觀係應該要識咩叫禪學啊、佛學啊先有用噶，如果唔係真係齋坐，咪同喺屋企坐冇分別。嘥咗11日大假添啦，係咯，就嘥埋個大假添。咁我就睇下人哋講乜先啦，睇下啱唔啱自己先啦。可能你入到去原來要苦行僧嘅，咁我即刻會打退堂鼓啦，即刻。咁聽阿車嗰啲分享，我就覺得哇，咁我覺得阿車講得好好啦，佢內觀啦。今
至11日嘅內觀咧，個心嘅手術啊，係啦，一個心靈嘅手術喎。係啦，心靈嘅手術。咁之後佢就會話俾你聽，頭3日咧你就大家去到好明白，頭3日大家都好掙扎嘅。咁佢就話啱啱開刀嘅，咁之後第4日咧就開始深層啲嘅手術啦。咁我開始覺得佢再講翻27年嘅課程，咁其實我做晒 research，我一定會讀埋嗰6堂嘅。跟住我就心諗，即係我哋嗰6堂。係啦，我心諗點解要整個空性班嘅咧？即係我以前讀嗰啲課程，一係讀一係唔讀，冇得試堂噶嘛。即係我點解咁好咧？試堂即係俾人有機會打退堂鼓啦。點會有啲課程會俾你有褪嘅後路咧？咁我空性班啦，咁其實你知，但我都成日講啦個經歷。係你講啦，觀眾第一次聽。即係空性班係刷新我3觀，係啦，即係我第一堂體驗班，係體驗班。咁我以前上親啲靈性課程都係好 peaceful 啊，個個都係好有修養啊，即係唔係有問題嘅，即係入親嚟都係我想追求知識，好想追求心靈嘅滿足，即係依樣嘅出發點噶嘛。但我嚟到原來我發覺，哇，好多有情緒問題嘅人喺度啦，有好多哇想輕生嘅同學又會出現啦。我心諗，哇，好近喎，點解會咁嘅？因為我諗緊係咪情緒病同埋想自殺嘅人先入嚟讀嘅咧？咁我心諗，咁我又冇諗過唔讀嘅，因為我真係特別你嘅 coaching 啦，我覺得又係刷新我3觀啦。咁嗰時就係覺得，咦，有啲嘢原來我以前諗嗰樣嘢可以咁顛覆，但係其實又 work 嘅喎。即係如果俾咗我 handle 唔到嗰個想輕生嘅同學嗰個情況，因為我就算學咗 coaching 都好啦，嗰個咁危機嘅情況呢，即係我覺得都唔係一般人可以處理到。其實阿Nicole頭先講緊嘅係，我哋有一堂體驗班，有個同學就嚟咗啦。咁佢嘅狀態就係我死㗎啦，請咁點啊咁樣，咁已經去到一個臨界點，一個邊緣位。咁嗰一日我就需要站出立場啦，即係站出教練嘅立場，令到嗰個同學仔去睇到生存嘅權利。因為如果真係想離開，佢應該唔會喺國策嘅。所以我有一個行為上同埋佢意念上面嘅區分，我就問咗一個好大膽嘅問題。所以就刷新咗Nicole嘅3觀。因為嗰個問題 suppose 喺我學嘅 coaching 係唔可以問嘅，係唔可以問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當你用呢個強硬，譬如話比較剛硬嘅手段去對呢位同學時候，其實佢係喺你身上攞到求生嘅力量啦。咁呢樣嘢係，哇，原來好震驚我咯，即係原來呢個教學好特別。所以亦都係因為咁而嗰個同學亦都到而家就有一個唔同嘅人生啦。每一個點滴咧幫咗好多嘅，係啦。咁咧依家嘅嘉樂咧就活得比以前係自在咗嘅，個心係真係比以前真係快樂，真正快樂，唔係好似以前咁好假咁嘅。依家個心拍出嚟笑嘅係快樂。阿尊提醒我唔夠力量，或者我真係仲有啲唔相信自己，但係其實我一直可以做到。我真係最多謝嗰個係 Alan 咯，因為你創辦咗27年。因為我上完之後，我好短嘅時間，成個人生真係逆轉咗，係哇！呢套工具不可或缺咯，每一個人都，即係唔係每一個人都好似我咁好彩，係要離開嗰一刻，你打電話俾我。年輕嘅人，佢哋可能未去到我呢一刻，但係佢哋安裝咗27年嘅話，佢哋唔需要行我哋行過嘅路。我可以話係 miracle 咯，直情係一個奇蹟啦。即係喺除咗我返教會話成日講奇蹟之外咧，我第一個親身感受到嘅奇蹟就喺呢位同學身上。咁因為我到第二次即係上第二堂嘅時候咧，再見翻佢，其實隔咗半個月噶嘛。當我見住佢嘅時候，我喺樓下 lift 口，我係諗住避開佢。咁但係我發覺佢主動同我打招呼，面露晒笑容喎，同我第一日見佢嗰個樣係判斷，
即係完全180度轉變。我覺得好神奇啊！咩事啊？咁我就開始我開始相信呢度係我找尋嘅地方咯。你嗰日見佢個堂咧，就無啦啦行埋嚟，同我同 Emily 講，我淨係想講一句多謝。咁我覺得生命咁樣已經足夠。我就係覺得好感恩，就係遇上27年啦，因為都改變我人生好多。我以前嘅濾鏡啦，我話嗰時就遇正係我自己公司人際關係好 worse 嘅時間啦，即係我又睇上司唔順眼啦，即係好似身邊又好似啲同事冇人明白你嘅時候，當我去放開執念，即係用27年譬如話無我啦、貪嗔痴啦、空性去睇件事嘅時候，我發覺我仲係咪用以前帶住嗰副濾鏡去望我老細，我仍然覺得佢係衰人，係一個敵人呢。當我放開咗我對佢嗰種敵意嘅關係嘅時候呢，我發覺宇宙好快，即係所謂吸引力法則啦。我嗰時就諗過完年我都會一係遞信走，一係就要求調嚟呢度啦。咁如果調唔到就係遞信㗎啦。咁但係當我一放開個念，即係敵對同老細呢個關係嘅時候呢，哇！好快宇宙就話俾我聽，喂，下個月你調去第二度啦。我發覺原來當你想吸引你想要嘅目的地嘅時候，你只不過放開你所有執念，其實宇宙就會俾你咯。而唔係話好似以前我學嗰啲 New Age 嘢話我月圓嘅時候要許願啊，點樣心念啊，點樣整啊。其實唔係咯，而係你嘅心念同宇宙個頻率對齊嘅時候呢，當你行使翻宇宙法則，你就好快跟住即係好順啊，順住生命之流咁樣行嘅時候，你就會去到呢個目的地啊。講得好好啊！呢個其實係吸引力法則裏面嘅演繹，而唔怪得知你考第一啦。當我冇期望，只會做翻我自己嘅時候，就會考第一啦。所以咧，你頭先分享好好嘅就係，當我哋吸引力法則其實唔使學嘅，係因為我哋每一刻都用緊。然後當力高話，當我一放開對老闆嘅睇法，一放開嘅時候，有啲嘢就流入。其實好多時唔係我哋要學點樣去吸引一件事。當你望一望隻手，咦，點樣揸實咗嘅？一放開，咁另外一樣嘢就會即刻喺你手中度出現。咁呢個就係真正吸引力法則嘅秘密。但係如果要真係做得到，你覺得即係要持續地運用到，你覺得最難嘅地方喺邊度？哇！我要諗一諗喎。我 cut 一 cut 機。我諗一諗。喂，呢個係要成日係喺個心流入邊先做到嘅喎。我覺得係首先要喺27年打定咗個鬆咗你固有信念嗰個根基先。如果連你最基本嘅信念你都搞唔到嘅時候呢，你係對齊唔到個宇宙頻率，即係你係吸引唔到你想吸引嘅嘢嘅。咁當你動搖翻，即係鬆晒你以前所謂限制信念啊，以前覺得你冇自信啊，唔夠好嗰樣嘢，放開晒佢，你俾正念或者係叫做咩啊？叫做咩呢？嗰啲新嘅信念，流入嚟嘅時候呢，當然嗰啲新嘅信念係好嘅信念啦。即係如果你繼續係用舊嘅信念不斷套一個再套一個嘅時候，係冇意思噶嘛。我哋有好多舊嘅信念，可能喺小學、中學、大學積落嘅，一直緊握住。其實我哋都唔知自己緊握住。佢就用Nicole你嘅例子為例，就係因為你爹哋出軌事件，所以而有一啲嘅投射產生咗落去你工作上面嘅上司一啲嘅投射，然後你就感受到重複出現嘅問題，咁然後你內心就好難受啦。如果呢件事對爸爸或者對呢個上司冇釋放到，其實你係唔會出現後邊跳舞事件。又或者喺生命上面你仲有一啲嘢揦緊咗，對上司都仲有一個睇法，可能佢講啲乜嘢你到而家都聽唔入。咁可能呢一樣嘢都會限制咗你生命上面嘅發展。當你對嗰件事有個新嘅信念，你睇到呢一個面向裏邊，其實上司又或者你爸爸都有另外一啲嘅難處，又或者佢哋當時段關係都有佢哋一啲嘅課題。然後你對嗰個課題有一個有唔同嘅理解同領會，就好似我哋成日空性講嘅，睇到唔同嘅視角。然後你改變咗呢個觀點嘅時候，當你新嘅信念一建立，
原來佢哋都有佢自己嘅課題，咁你就 let it go， 就 let it come。同埋你27年咪其中講因緣果嘅，咁其實我對因緣果個體會就係、譬如你想種棵花啦，你首先要有粒種子啦，咁你緣就係你水啊、陽光啊、空氣啊、天氣啦，咁但係咧你要有果咧，都要係有你種嘅因，即係你嗰個粒種子。因即係種因緣，你和合你先會有果。嗰個果係咪你一定控制到？唔係咯。當你放開嗰個果嘅時候，你所有嘅事情你可以有無限嘅可能性。只係專注我當下種嘅因，應該要做嘅嘢，或者係覺得值得做嘅嘢，當我去做，但係我唔期待有任何結果嘅時候呢，你想要個outcome咧，係有時會超乎你想象，即係好似我喺27年啊靈魂覺醒去行使我靈魂使命嘅時候，原來我再經歷翻原來靈魂要學嘅功課咧，其實真係喺我 unexpect 嘅情況下出現嘅，即係好似一切唯心做咯，真係。咁我靈魂使命係行使愛啦，即係成為愛嘅容器啦。咁我發覺原來我去付出愛嘅時候，換來唔係一定係傷害嘅。即係我以前個關係就係睇住我阿爸阿媽，我阿媽係好愛我老豆㗎，但係點解咁愛都會受傷害嘅？換嚟都係出軌嘅、背叛嘅。咁我嗰時個概念就係，唔好付出咁多，人哋都係會背叛你啊，或者係出賣你。當你有呢個念嘅時候，你仍然會喺呢個漩渦度塞住咗咯。咁但係當我去真係付出愛，我唔期望你有回報，呢樣先係真正愛同慈悲咯。咁你就會真正回向翻俾你嘅時候，先係真正嘅愛同埋慈悲咯。咁你愛嘅流動就開始運轉啦，開始流動啦。咁我先覺得原來咁樣係我靈魂入邊要我學嘅功課，我就覺得好正啊！即係開始我行嘅路，我開始覺得順咯咁樣咯。好開心喎，聽到，係啊，因為你頭先講嘅係前者我哋媽咪付出愛，點解得唔到嗰個回報？其實嗰個叫有條件嘅愛，而你後者你所講嘅，你付出愛嘅時候係不求回報，原來係純粹付出愛同慈悲，然後不計較個結果係點樣。當你付出嘅時候，你就能夠感受到愛嘅流動同回響，然後你喺無條件嘅愛嘅流動之下，你就只能夠感受到愛。係啊，特別係同行啦，即係我覺得我哋依家我讀緊催眠班嘅同學啦，即係我覺得喺入邊真係好有愛啦，同埋真係當你去坦誠面對自己嗰個黑暗面啦，譬如話即係見到自己好多愚痴啊，見到人哋咁樣望我係咪人哋唔中意我啊？呢啲嘅諗法嘅時候，當你真係好坦誠我係咁嘅面向，咁面對自己嘅時候呢，其實別人唔會用一個唔中意嘅眼光望你咯，只會更加原來你經歷緊呢個課題，你經歷緊呢個狀態，大家係一齊同行，大家都經歷過。當你感受到大家有扶持嘅時候呢，你就唔再害怕我嘅黑暗面，好怕俾你睇到啦。因為原來呢樣嘢你都經歷過，大家可以一齊同行呢，我覺得都係即係呢個緣分係得來不易啊。係啊，即係宇宙係冇偶然咯，即係能夠遇到覺察同埋同行者。咁我喺我人生路上真係好感恩喺度遇到大家咯。好好啊，即係我感受到你內心嘅一種嘅釋懷同埋你感恩嘅力量。所以而家嘅力曲嘅人生用乜嘢形容詞去形容啊？我覺得喜悅嘅、開心嘅，同埋我知自己唔係孤單一個咯。因為我以前真係覺得由細到大都係單打獨鬥，即係冇人幫到我。但係我開始放開咗一啲固有，我覺得我自己只有自己面對嘅感覺咯，即係一啲信念咯。但係我真係覺得呢樣嘢能夠可以幫助我更加去更有力量向前行。如果我仲係話住以前我只有自己幫到自己嘅，咁永遠都係唔會向到前咯。好有感受嘅，你咁樣講嘅時候，其實就係我當時創立覺察嘅目的咯。因為喺修行嘅道路上面真係好孤獨。頭先我都同阿 Jun 分享，我話：哇，其實阿 Jun 都話：哇，你搞呢壇嘢真係唔容易，其實真係唔容易。因為第一啦，你喺香港搞 meditation，第一
句 PM 你就係問你係咪邪教噶啦，第二句就係你係咪吸血饅頭，第三句已經係粗口嚟啦。咁所以要行到呢幾年，能夠同唔同嘅同學相遇，我覺得我哋係懷住勇氣嚇。你問Alan 係一個點樣嘅人啊？我覺得就係會落級評啦，會飲酒啦，會好落地啦，會講粗口啦，好長沙灣長大啦。唔係一個專者嘅身份，但係一個身心靈導師。我覺得真正嘅修行上面就係唔係入樹林嘅，唔係入山洞，唔係話唔好。我都有入山洞入樹林嘅 moment， 但係我哋始終都要喺香港生活。所以我覺得能夠可以將我哋所修行嘅部分帶落去生活當中呢，我覺得呢一個先係最寶貴嘅地方。而你頭先講嘅時候，點解咁有共鳴？就係前後我都想放棄修行好多次，唔係放棄覺察，開辦覺察係冇諗過放棄嘅。但係前後我係好想放棄修行嘅，因為我覺得修行得唔得㗎？即係咪真係 work 㗎？跟住修下會覺得跌翻落之前個漩渦。咁所以開覺察嘅時候，我就知道我一定要創立即係一個社群。當然我當時我收到我靈魂嘅聲音係要我去做一個社群，我100般嘅不願意啦，就好似你收到愛同勇氣一樣，即係一般百般嘅唔願意去付出愛啦。但係到你真係有勇氣去行使出嚟嘅時候就會喺呢個經歷上面，我會感受到哇！呢一樣嘢真係原來係自己最想要。咁喺個社群裏面，我就知道好多人都會孤獨，而點解要有同行者？就係當大家想放棄嘅時候，有不跌咯。係啊，呢個禮拜我都經歷不跌嘅力量好重要啊！即係特別阿 Jun 同我傾偈嘅時候，我覺得喺佢身上我攞到好多嘅支持嘅力量。即係喺呢段期間啦，即係大家都喺修行當中咧，其實當又跌入翻嗰個情緒漩渦嘅時候咧，你會覺得點解咁無助嘅？點解咁孤獨？好似冇即係好似又跌翻以前個狀態咁嘅，即係又嚟啦！原來又會跌翻落去㗎，唔係一無止境，就係原來我唔係升仙咯，升仙啦！即係原來其實都係會不斷重複發生某啲事件嘅。但係當你再重複面對翻同一件事件嘅時候，你會唔會再用以前嘅念或者去濾鏡去望嗰件事呢？你開始其實你轉念其實轉快咗。你唔需要再好似以前咁跌落個漩渦，話塞成個月2個月，你係好快，可能你1個禮拜，你係經歷緊嗰個情緒，咪容許佢經歷咯。咁人嚟噶嘛，一定有唔開心噶嘛。啱啊！咁所以就喺呢個經歷入邊，就不斷去令自己修行嘅路上更加成熟，同埋更加即係貼地咯。係啊，非常好！你頭先講呢個部分就係冇修行咗之後，唔係話嗰啲唔好嘅事件唔發生喎，係一樣會發生，佢亦都會重複出現去考驗你。而最關鍵嘅地方就係唔係嗰件事係點樣，而係我哋點樣回應嗰件事。所以有修行可能以前我kick 24小時嘅，今日我kick 2小時，咁已經好好啦。係啊，咁係非常好，恭喜你喎！係你做得好好喎。好好啊！仲要 Emily 好好啊！其實我覺得學完27年咧，其實我人真係鬆咗好多。咁之後到靈魂覺醒，其實我覺得喺嗰8堂係咪8堂？唔記得咗嘅。10堂。其實嗰10堂，我真係覺得日日都經歷緊，即係喜悅咯。咁當經歷完喜悅，你要行使靈魂使命嘅時候咧，原來又會棘㗎喎，又卡喎。咁當又卡嘅時候，又要攞翻27年嚟用咯。有啲咩塞住咗啦？係啦，有咩塞住咗，就不斷自己剝洋葱咯。咁我覺得最記得係靈魂，即係嗰堂，即係27年靈魂嗰堂啦。第一堂即係第一次同靈魂相應，即係張敬軒嗰首歌。靈魂相應，即係未試過，原來你同靈魂相應嗰種震撼啦、感動啦，係自己都覺得呢個係咪我嚟㗎？未感受過呢個嘅自己咯。咁當我去靈魂覺醒成靈魂書寫嘅時候咧，開始就不斷同自己剝洋葱啦，不斷同自己內在小孩傾偈啦。即係我嘅靈魂書寫都有部分係關於即係內在小孩啦。即係成日一寫內在小孩就係咁喊。即係我有本內在小孩日記，真係即係
最初頭呢，真係不斷都係埋怨。咁我有一段時間就問，我要埋怨幾耐先停，先識停？咁我就係容許，呢個時間呢個 moment 我咪容許佢嬲咯，容許佢埋怨咯，容許覺得我自己點解要出生喺呢個家庭咯。即係有呢個念頭好容易啊，因為你曾經經歷過咁痛苦，你一定覺得自己受害者嚟㗎嘛。咁當你寫下開始同自己對話，如果你係你阿媽，你會點樣同你自己講？即係咁樣同自己對話，開始去療愈自己，開始好 deep 咁療愈自己嘅時候咧，我發覺個內在小孩開始唔同咯。個內在小孩唔係代表唔開心 trauma， 唔係代表嗰扎嘢，而係俾你經歷你靈魂嘅課題，只不過係你呢個苦難叫你更加知道咩係愛咯。咁呢個愛嘅課題真係好深刻，好痛苦。我覺得寫呢個靈魂嘅書寫，所以寫到某一段時候，我想停，我好辛苦啊，又嚟喊啦，又嚟爆喊啦。咁但係我覺得寫下又開始唔係喎，又開始走出個情緒漩渦咯，又開始知道呢個課題對我嚟講，其實係可以望翻轉頭嘅時候，我係感恩呢段經歷，我能夠喺呢段經歷度，如果我將來即係我做療癒師嘅時候，呢段經歷係能夠令我嘅案主更加感受到咩係愛，咩係同行感同埋同理心咯。而唔係單單我教你點做呢樣嘢，教個個人識教啦。講真，邊個都話你唔好唔開心啦，即係呢啲嘢邊個唔識講啊？但係當你真係遇見一個情緒有困擾、好唔開心嘅人，你叫佢開心，你好似難聽講粗口啦。咁當你經歷過呢啲時間嘅時候，你明白到同行嘅重要咯。係啊，好好啊！即係透過你嘅分享，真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讓我哋知道究竟點樣去看待自己人生，同埋頭先你有提及過，就係我哋點樣連結翻自己內在。我哋用嘅可能係靈魂呢個 terms， 有啲人會用智慧啦，有啲人會用內在啦。其實我哋唔好太介意個詞彙，可能唔同嘅宗教有唔同嘅睇法，但係我諗所描繪嘅都係嗰個部分嘅。而呢一樣嘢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就係話，當一個人揾翻真實嘅自己嘅時候，去同佢內在合一，其實好多時我哋內在已經擁有個答案。然後好似頭先 Nicole 所講，就係當你融合咗喺一齊嘅時候，你就會更加清晰前面嘅路係點樣行。有啲咩嘢你係展望你嚟緊嘅人生嘅？其實我真係向住療癒師嘅路進發嘅。因為呢樣嘢其實我如果俾咗我以前咧，我就算讀 coaching 我都同個導師講話，我唔係諗住讀 coaching 㗎，即係我唔係諗住做 coaching 㗎，我諗住自己療癒自己嘅啫，自我增值啊，自我增值嘅啫。即係呢樣嘢我俾咗我以前嗰啲限制信念，覺得你點得啊？呢啲嘢冇可能嘅。咁但係當我去真係願意去打破自己嗰啲框框啦，行使翻你真係行使靈魂要行嘅使命嘅時候，其實你沿住佢跟住行，你就會知道下一個 step 係點做，而唔係話我都唔知點做。即係有啲人調翻轉，我係要有咁嘅 situation 條件，我先可以做到乜。咁我發覺原來我宇宙唔係啊，宇宙係話你係咩狀態，你啲嘢先會去顯化出嚟，話俾你聽，你先有嗰個目的地出現咯。好好啊，即係 very good 啦。即係我都聽到嘅係，原來 Nicole 喺嚟緊嘅人生，你直接會成為一個療癒師，然後去顯化你想要嘅目的地。咁去到節目嘅尾聲啦，你有啲乜嘢説話想送俾現場嘅觀眾？又要攞ChatGPT4 思考中。哇，要講得有意義啲喎，唔係好有意義啊！係啊，你頭先講嘅內容都好正。等我諗諗先。
我覺得情緒或者信念，即係依家仲可能好多人都喺嗰個情緒漩渦入邊塞喺度，好似好迷茫，唔知自己嘅前路茫茫嘅時候，其實覺察真係可以幫你揾到一條出路，好似好廣告啊！係冇收錢，我都冇叫佢講。係嘛？因為有啲心虛添，講到好似自己你隨心嘅，隨心但係哦，好真實嘅，係。我諗翻喺有啲即係《年少日記》呢套戲啦，咁其實每個人喺成長一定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事件，有啲會影響你一生啦，有啲會影響你價值觀啦，點樣待人處事啦。當你認為你過往嘅童年又好，或者你曾經經歷嘅事都好，你覺得自己好不幸嘅都好，你係能夠有力量向前咯，而唔再喺一個茫茫人海度唔知揾乜嘢嘅迷茫人生咯。好似揾到個燈塔幫你照亮緊你前方嘅路，能夠為你人生揾到一個方向。我覺得係好多人失去人生方向都係因為可能仲係塞喺一啲情緒度，塞喺一啲人際關係度，塞喺一啲追逐名利啊，或者係追逐一啲成就度。但係你真正內心呢，你真正係需要呢啲咩？可能你呢一刻都係好迷茫，但係當你揾到真正嘅方向嘅時候咧，你會令到自己得到滿足同埋豐盛咯。